誒，如果喺啲咁熱嘅天氣底下，你又好想跑長課，又唔想孭嚟孭去孭咁多個樽出去跑長課，咁點算好咧？咁啊，隆重介紹翻呢個新嘅 Simple Hydration 美國製造水樽，咁啊獨特嘅水樽設計咧，方便你插入個條褲嘅後面嗰度嘅。咁時間嘅關係咧，我就將自己私貨嗰個插咗落去，咁啊仲即係入咗半樽水。咁啊好多人都擔心入咗水之後插落去會唔會好啷咧？其實係唔會嘅，因為佢獨特嘅曲線咧，當你喺插咗落去嘅時候咧，呢一個曲線咧，其實你嘅盤骨咧，你嘅脊椎骨嘅底部嘅曲線咧，就已經將佢 lock 起咗㗎啦。咁啊，除非你冇呢個嘅綁褲頭帶嘅習慣，又或者你非常唔中意綁褲頭帶，又或者你中意着啲好鬆嘅褲啦。咁如果唔係咧，咁都唔會咁容易跌出嚟嘅。咁啊，呢個水樽咧，實在係方便好多，好似我呢啲咁唔中意帶水嘅人，但係又去跑長課嘅時候，又好需要水嘅時候，去帶支水去以備不時之需啦，係啦，咁樣咯，快啲上嚟買啦！呢個水樽係賣緊160蚊一個，咁快啲買，唔買就冇㗎啦〜